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嚟到 Crossover Macau。我哋今日好隆重咁邀請咗兩位嘉賓啦，一位就係浩俊體育會嘅會長陳志昌會長。大家好，我係浩俊體育會負責人，大家可以叫阿昌。另一位就係我哋嘅教練翁家健教練。大家好，我係浩俊嘅教練，可以叫我黑仔。咁我哋今日將會同兩位傾下我哋對澳門嘅發展籃球同埋分享你哋嘅諗法啦。咁首先我就想問下咧，昌哥，你最初係點樣接觸到呢個籃球㗎？最初啊，不如翻嚟揾嘢做啦，跟住就揾翻粵雲以前啲校隊啊、隊友啊，跟住就一齊柴娃娃去玩啦，玩下之後就13年前啦，係啊，咁就成立咗浩俊啦。過2年之後就不如我哋試下真係做到去打啦，咁打下就識咗阿黑仔，咁就一直到而家就差唔多都成10幾年係嘛？係啊，我記得好似我係15年開始教浩俊嘅。點解我同黑仔感情咁好咧？因為15年冇人識我哋，黑仔一嚟到第1年就已經幫我哋浩俊體育會由初級組啦，當其時差唔多成100支隊。可以幫我哋攞到第4名升班，上到去公開組，攞咗第4名，我記得嗰年都好犀利嘅。嗰陣時好多隊，又有一隊好犀利嘅，係叫做威盛，好似係嘛？係威盛係。我哋嗰陣時個條件又唔係咁好啦，咁啊喺個室外場，個個都做嘢，但係佢哋又好勤力嘅。咁我想問下，有啲咩契機令你想長期咁樣投入呢個浩俊體育會啊？可能係因為我哋升咗高級組。本身我哋係冇乜諗法嘅，都係一班高級組退役嘅球員落嚟玩啦，好似阿黃景龍啦，我哋啲朋友啊，即係佢哋唔係高級組度打拼啦，咁會落嚟陪我哋一齊玩。嗰陣時你已經唔要我噶嘛，我都冇打嗰陣時。有，你3分診嚟噶嘛？你3分 OK 嘅，佢哋雖然你話技術就唔係話好好，但係佢哋個拼勁啦、防守啦、執行力上面啦係幾好嘅。好聽話，以前啲球員打波係因為我哋自己望住黑仔打波啊嘛，我哋咁多年10幾年前都冇諗過有一日話可以同黑仔一齊打波嘅，因為當其時係佢教我哋打波，叫我行下行、跑下跑、跳下跳，都唔會問原因點解你下都叫我哋跑下，都做無影凳，教下我哋其他嘢，即係我哋都唔會問咁多嘢咯，淨係知道佢原來，因為畢竟10幾年前嘛，佢嗰陣時已經拍住啲可能7尺高啊嗰啲球員打，我哋都會一齊去睇佢打波好恨嘅。咁從來冇諗過我哋搞浩俊係因為要追到黑仔啊嘅籃球嘅成就，我哋完全冇咁諗，即係去執教嗰個理念都係，即係只要你捱得苦啦，就一定有捱唔盡嘅苦咁樣咯，係咪？係咪？差唔多。咁我冇咁 rush 嘅，我哋都好開心嘅，都有得投下氣嘅調整啦。咁你覺得咁你開始整呢個球隊啦，前期或者係呢段時間，你覺得最有挑戰性嘅嘢係乜嘢？有冇遇到啲咩困難或者挑戰？咁當然係資金啦，同埋會引入球員啦。咁第一要投放嘅資金，你有好嘅球員必須要有好嘅條件啦、硬件啦，有好嘅球員會想過嚟同你打波啦。咁所以我哋其實一步一腳印咯。即係每1年比1年做得好，咁我哋投入嘅資源每1年比1年多少少，咁所以你可以見到我哋浩俊可能有今日嘅陣容就係我哋真係堆砌出嚟，慢慢一步一步砌出嚟，而唔係希望我哋可以穩大穩紮咯，因為始終澳門暫時都未做到產業化嘛，咁所以我哋都要盤數去做嘢。係。即係會一啲人中意去游水係咪？咁將自己課餘公餘嘅時間就放落去籃球呢一度。此處應有掌聲嘅，因為點解黑仔咁真係好好？因為黑仔從來唔會同我提錢咯。佢頭幾年教波係完全冇同我提過1蚊。因為當其時我都唔係揸晒旗，因為我哋真係柴娃娃12個，儲齊12個人就去打波，咁所以當其時我哋唔會有班費啦，唔會有資助啊，唔會有贊助啊，咁所以其實佢真係無私奉獻咯，真係冇收過我哋錢，去教咗我哋咁多年，係啊，所以佢係我好尊重嘅人咯，亦係浩俊體育會有今日嘅最重要嘅其中一個人。咁教練，我都想問下你對球員，你最注重培養嘅係邊一 part 啊？澳門嚟講啊，係佢中意打波嘅，佢想打波，目標好想進步啊，
好想為個球隊啊，甚至唔好講話為球隊啦，係為自己，佢嘅心態啊，佢嘅態度啊，一定係會正向嘅，係啊，咁就已經好足夠㗎，唔會話被逼啦，會話係因為錢啦，即係外界可能覺得打籃球要有觀眾，要可以上到報紙或者剩下呢啲咁嘅嘢。可能我哋咁耐以嚟一路接觸啲球員都係比較可能單純少少咯，係啊，咁所以佢搞個籃球會嘅時候，亦都會好單純啊，好似成日都會有人話佢點解啲錢啊咁樣使啊，使喺啲球員啊。即係我哋啱啱先又話俾掌聲啊！我哋其實個角度冇嘢蝕嘅，係佢就係咯。咁都想你分享一下，你係點樣行上呢個教練嘅道路？咁啱啱都講到啦，就係因為嗰陣時好彩啦，咁佢哋揾到我啦，15年嗰陣時真係咩都唔識，自己點練，佢哋點練，慢慢學，慢慢亦都會有球員嘅聲音。咁一開頭可能我喺外界感覺都係會係一個好惡啊、鬧人啊咁嘅教練，跟住就會感覺到哦，原來有啲可能球員真係唔敢同你講嘅。好彩有即係奧俊呢一隊波幫我行咗入教練呢條路。咁之後我哋嗌咗以前舊澳門隊嘅一個大哥哥啦，我哋叫佢大師兄。即係以前澳門隊主教練嘅師兄盧志健，咁嚟咗我哋度澳進度打。之後我開始慢慢就成長咗啦，因為佢係我大哥哥，我唔鬧得㗎嘛，係咪？咁唔似佢哋啊嘛，係咪？咁啊咁啱先嗰陣時科大請教練，我大哥哥大師兄打完我哋澳進之後，同我哋嘅主教練講，即係以前澳門隊主教練黃偉峰講，即係讚我。咁就開始慢慢就走上咗呢個教練嘅乜嘢啦。咁其實老實咁講，到依家今時今一刻咧，就肯定係生活㗎啦，為咗咁，因為而家喺科大叫做基本上都叫可以講話全職咁滯嘅。咁我都想問下鏘哥啦，你覺得而家澳門嘅籃球啊，同香港同大陸比較，你覺得最大嘅差異係啲咩？即係你哋兩位覺得？你覺得經濟水平？其實啱啱講咗就係話，你香港都叫做有半職業，甚至職業嘅球員。雖然你見而家其實佢哋聯賽都係得8支隊咁樣，但係佢哋嘅水平本身體系啊，係真係喺我哋嘅之上嘅。所以我成日覺得相逢恨晚嘅。點解咁講咧？因為以前我哋又有得去打亞洲杯啊，又乜，全部係咁出去打比賽，但係咧，就冇好似黑熊啊、冇奧進啊呢啲咁去發展呢一個籃球。但係你話喺球員競技水平、球隊嘅實力，我哋係比以前，即係我以前打油青嗰陣時已經叫勁啦，咪同福建兩隊波互有贏，係咪？但係如果你咁講，而家嘅奧進打以前嘅油青，甚至打以前嘅福建，真係可以講話碾壓嘅。一定唔夠打我哋以前，係啊，所以其實個籃球嘅水平係高咗好多，但係你要講我哋嘅發展，好似係未到預期啊。好啦，咁我想問下鏘哥啦，你作為球隊嘅負責人，你比較關心球員嘅成長啊，定係比賽嘅結果啊，定係資源嘅各方面，即係例如？咁其實雖然有3個選項嘅，但係其實對我嚟講，真係淨係講球員發展咯。我個初心就係希望能夠可以帶動發展青少年更加關注呢個籃球運動啦，咁等佢哋可以提高個水平，因為你唔關注佢唔會有興趣，唔會有興趣就唔會提高到青少年嘅籃球水平啦。咁提高到青少年嘅籃球水平呢，先可以真係幫到澳門發展咯。因為我覺得其實澳門所具備要強嘅條件，我覺得都有嘅，哪怕係可能鄰近香港去對比都好，我覺得我哋澳門有條件可以接近咯，先唔好講話點樣可以將澳門籃球或者係澳進籃球隊與世界接軌，先唔講咁遠，但係希望能夠與香港或者係國內大灣區接軌。希望能夠我哋嘅水平提升咯，所以要球隊或者澳門隊提升嘅話，必須係由球員發展方向
落苦功咯。咁所以浩進體育會其中一個最重要嘅方針就係其實要培育好嘅苗子咯，因為只有好嘅苗子先可以令到澳門嘅籃球水平走向更遠嘅地方咯。咁你有冇未來5年嘅規劃？其實我冇話3年、5年定10年，其實我搞咗浩進都13年啦。諗翻起，咁所以其實我哋會不斷去諗點樣可以你講話球員發展啊，點樣去提升。所以我哋嚟緊都會初由10歲開始做訓練班，而家去到最細嘅小朋友都去到5歲。咁所以我哋由5歲開始培育，希望能夠10年計劃，一個10年計劃去到15歲已經可以叫做有一定嘅水平啦，咁再磨多幾年，希望可以教翻俾佢，因為始終黑仔除咗係我哋浩進教練，佢亦係澳門隊嘅助教，咁所以希望我能夠培育更多嘅有好嘅才子，就再去點樣去幫澳門隊打得更好咯。係啊，咁我哋呢幾年都水平高咗啦，咁其實我覺得我哋成績都有突破嘅，即係好似去早2年都破歷史，係咪啊？係咪第一次贏到？你哋我平時都有做剪報嘅習慣，我都冇睇過自己嘅嘢。企你嘅老闆，啤晒膠。係啊，咁我到廣東隊啊嘛，咁所以澳杯一個突破。雖然係講緊係次回合輸翻啦，咁但係其實我哋能夠喺自己主場啦，澳門贏到，其實我覺得我哋都幾振奮嘅。係呢個仲係廣東都好重視嘅一個比賽，粵澳杯，即係唔係話派一啲二線嘅球員，佢呢啲都係叫做業餘球員最頂班嘅廣東球員嚟㗎。咁所以呢2年我哋都可以叫做好彩贏到一場。咁連續2年啊，係啊，連續2年都贏到一場。係啊，連續2年，真係呢件事成個籃球界都係好開心啊！廣東省籃協個主席軍長嗰陣時都見到我哋好明顯嘅進步咗咯。其實呢個都係我其中一個我覺得自己幾重要嘅成就，因為我都係作為領隊之一，咁所以見到澳門隊可以能夠贏到呢啲比賽嘅成績，我都覺得好驕傲。咁係咪都有一大紮呢啲啦？咁就順便講下啦，我哋不如好啦，第一個時間唔係呢個唔係，應該講呢個。哦，喺呢度原來係。因為呢個點解咧？呢個係浩進第一次攞銀牌冠軍，但係其實呢個係比較重。雖然呢個係你頭先話咩啊，季軍都唔係，點解攞上嚟？俾我偷偷聽到點解攞上嚟？咁其實你知點解攞上嚟？因為呢個雖然個獎好似好細咁樣，但係其實對我嚟講個意義係最重要嘅，因為呢個可以話係浩進嘅起步。冇呢一個就冇呢啲啦。係啊，因為想當年就係我識2015年就識咗黑仔，咁就第1年就將我哋成班真係我哋踢波嘅人，有踢波嘅，我去咗讀書，去到應該都係讀踢波，都冇再打籃球。咁真係以前嘅校隊一齊去打，可以話係冇呢個獎真係。當年我哋15年啦，就係全澳籃球公開聯賽初級組攞咗個殿軍啦，浩進。咁但係冇呢個獎嘅話，就唔會有呢啲成就。係啊，我唔會走到今時今日咯，浩進。其實都係都幾重。咁所以你摸下。有啲重。哇！好重啊，真係。喂，你講還講，唔好講粗口，唔出得街粗口。我冇講粗口。我平時都唔講粗口。係。但係呢個呢個係浩進破福建清和銀牌賽變天。咁呢個當年好彩啦，咁我哋可以嗰陣時贏到啦。呢個獎牌嘅意義其實我覺得最重要係你睇下後邊係好多觀眾。其實我哋希望能夠可以叫做即係都係我一個人未必做到嘢，希望呢個係真係近年嚟基本上最多觀眾。係啊，所以其實我比較開心係見到好多球迷會重視籃球，會過嚟睇籃球。其中一樣我想希望能夠我出少少力去帶動到個籃球氛圍啊、氣氛啊，哪怕係由球迷嗰度出發咯，即係多啲人嚟關注籃球。咁我哋啲籃球員都會有嗰個儀式感啊，打波都會起勁啊，係咪先？我問翻你，我做司儀，喂，係咪你作為球員都中意有觀眾啊睇你會打得更好定係點咧？咁梗係啦，有觀眾你會興奮啲啊嘛！你球員就係要興奮啊嘛。你通常你都係話熱身嗰陣時會叫啲球員興奮啲，唔好咁沉，唔好咁冇氣勢，係咪？所以平時佢哋熱身入樽你叫㗎？
嚇，佢哋好似好輕鬆嘅啫喎，入咗。佢當上籃嘅唔似我啊，我上籃拍下板嘅，好似你之前都問啦，你問以前。我哋球隊有一個拍板好叻嘅喎，龜係嘛？龜啊，係咪龜？阿龜有個傳統係咪話跑快嗰個時候一定要每個人同阿龜一樣要拍板？我唔知啊，你 set 嘅喎啲規矩。嚇，我哋係拍板會俾人鬧㗎，一上唔入會俾人鬧㗎拍板。好啦，咁我哋睇埋呢張啊。呢個其實即係呢幾年咧5人籃球之外咧，咁3人籃球我哋都參與啦。今年啊，我哋浩俊男子、女子隊都贏咗冠軍啦。我哋參加本地賽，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報導嚟。見到有你啲學生喎。係啊，呢個大聲啊！就係佢啱啱先所講，其實啲球員嘅發展喺籃球方向嘅話，雖然你話3人我唔係好熟，但係都係一個球員發展嘅一個方向。我都會俾一啲球員啊槍睇下啱唔啱啊，可唔可能可以科大嗰啲球員啊，即係科大嘅球員啊，睇下可唔可能離開咗科大，佢亦都係一個球員，咁可能佢唔係澳門人，咁可能佢喺佢嘅地區都可以發展3人籃球呢一樣嘢。即係唔一定係話科大你冇3人籃球，我哋就淨係得5人，我就唔俾啲球員去玩啊。咁總之都係佢哋自己開心，佢哋自己中意就